睇下幾大碟，成個碟都係啦已經。放埋落去，一次過爆，越多油就越好，容易炸啲。各位網友大家好啊，我係叻仔。今日分享嘅係蔥香羊日，口感軟潤，屬於魯菜系經典嘅名菜，個名叫做蔥燒海參。蔥燒海參，我哋要落多啲油。咁呢一度咧有900ml嘅油，咁唔好睇佢而家呢一個份量咧，一個油咧好似好少咁，因為咧啲油一漲咗咧就會好多噶啦。咁呢一度就900毫升，我哋滾起咗佢先。見到佢有啲油咧開始熱嘅時候，我哋就攪一攪啲油，令到啲油咧個火力會平均少少。望一望對筷子，啲油溫咧係咁飆出嚟就 OK 夠熱噶啦。咁呢個時候咧擺翻啲薑入去先，嗱差唔多啦，佢炸得起就 OK 嘅。之後咧就可以放埋呢啲京葱，京葱我用2條，咁記得呢個份量咧係900毫升嘅生油。仲有啲油咧一滾起漲起咗咧就會多好多噶啦。聽到佢噼啪立咧就較翻細丁咁多啦，因為啲菜類咧都會有少少嘅濕嘅水喺度。跟住咧同埋呢個芫茜，好香嘅來源，放埋落去，一次過爆。咁啊，用翻一個不大不細、偏向細些少嘅油溫去爆，咁樣先至可以慢慢咁去逼呢啲葱嘅味道出嚟。而呢紮京葱咧就會耐火啲嘅，所以落咗喺個底度先。呢一個芫茜咧就好快會爆透噶啦，咁同埋咧唔可以爆咁耐，直至見到呢啲芫茜有少少變色、有少少深啡色咧，我哋就夾翻起佢先。呢啲咧就唔可以炸得太過耐，因為如果佢炸到佢焦焦地嘅話咧，隨時呢班葱油咧就會變到有少少苦澀嚟嘅，都會有少少彈出嚟㗎。咁控制油溫就緊要啲啦，就 keep 住一個中細火，你要夠力咯，控制啲油，咁佢慢慢去逼啲葱嘅味道出嚟。一啲京葱去到有少少金黃色啡啡地咧，我哋就可以起得㗎啦，唔使話爆到咁盡嘅。咁我哋就將呢啲油咧就擺埋一邊先，由得佢用翻個餘溫咧，慢慢將佢啲京葱餘下嘅味道逼出嚟。所以唔需要炸到咁透㗎，炸到去一半到啦，即係有少少金黃色就 OK 啊。另外到一半留翻俾啲油繼續做嘢。想保存得更好咧，我哋可以俾隻碟去吸一吸佢，等佢啲味道咧唔會走揮發咗去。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做海參嘅底味，同埋將佢唔好嘅味道驅除。咁水嘅份量最緊要就係浸得過條海參，而鹽咧就要俾翻多些少，大概係4個大茶羹度，咁就較翻一個偏鹹些少嘅水先至得嘅。鮮味嘅來源源自生抽，我哋俾翻多些少佢，咁啊約莫係較翻個顏色咧就少少啡就可以啦。咁胡椒粉啊，逢係海鮮，我哋唔係落薑咧就會落胡椒粉噶啦，咁就係落翻適量嘅胡椒粉。最後咧就落翻啲花雕酒，即係黃酒，咁個味道咧就會更加香醇啦，同埋滾起上嚟咧，酒精就會帶埋啲唔好嘅氣味，一次過都揮發走噶啦。咁呢4條咧就係已經浸發咗8日嘅澳洲禿參啊，係咪好大條啊？咁就非常之咁肉厚啦，同埋個彈性爽口咧都好勁噶。咁最緊要一樣嘢，價錢會較為平。咁平均呢啲一條咧就大概係100蚊頭左右嘅啫，好抵食噶啦，海參嚟講。咁如果想睇翻點樣去浸法嘅話咧，我就黐翻條 link 喺上邊，同之前發嗰啲日本刺參咧一樣係咁樣去浸法嘅啫，好簡單，唔會話咁容易爛嘅呢一隻海參，都係叫做易發嘅海參嚟噶。咁就較翻個細火燜佢15至到30分鐘左右就可以噶啦。燜咗大概4-5個字度咧，我哋而家就開嚟睇下咩環境，就變成而家咁啦，仲大條咗喎，大條咗好多喎，真係啖啖都肉啊！咁我哋咧就要將呢啲海參咧都要印一印水，睇下幾大碟，成個碟都係啦已經。精髓所在，我哋就要夾翻啲葱油出嚟啦。煲翻滾佢，之後我哋就要做呢個動作啦，咁就要滾翻些少啦個油，咁啊大概去到有少少急速嘅油溫，咁我哋就要將啲海參咧就拉一拉油，
輕拖一拖就 O K 㗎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記得一定要小心啲，因為咧你隨時可能啲海參咧唔夠印缸水，會有少少丁多嘅水分喺度啊。咁我哋拍一拍邊咁去落啦，咁啊炸一炸佢，輕過一過嘅啫。越多油就越好，容易炸啲。因為你油唔多咧，隨時咧啲海參咧一溶咗咧會黐鑊，所以最緊要多油。一拖落去咧，拖佢一陣咧，咁佢就香好多㗎啦。呢一個又係秘技所在，你睇佢好黐嘅，因為佢啲膠質咧溶開，你唔夠多油咧，佢就好容易黐落去，就係咁嘅原因咯。即刻成道菜咧都唔同晒㗎啦。嗱，咁呢一隻咧爭少少㗎，呢一隻因為發得耐咗少少啊，即係同期一齊發，咁佢就有燒，即係叫做發得唔靚就係咁咯。咁呢啲都 OK 啊，呢啲發得耐咗啲啦，因為隻啲 size 唔同啊，都會有影響嘅。OK， 咁啊拉到佢咁樣，輕過佢20秒左右啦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呢一啲葱油咧，我哋記得一定要留翻起晒佢，唔好嘥咗佢啊！呢啲葱油啊、葱油飯啊、葱油麵啊，都係用呢啲葱油㗎咋。咁最緊要就係隔翻起呢啲渣就 OK 啦。跟手咧，我哋要去開翻個細火俾啲葱油啊。咁個作用咧就可以將嗰啲葱裏邊索到啲油入去噶嘛。咁我哋 keep 翻住個溫度咧，等佢啲油咧就逼翻佢出嚟先。咁我哋先至做第二個步驟。依家咧我哋就要炒啲糖水啊。咁我哋就落翻少少嘅葱油落去啦。咁呢啲葱油咧就可以要嚟俾啲糖咧容易啲鮮嚟鮮去，即係冇咁容易黐底嘅。糖就大概落翻多些少噶，大概係咁上下啦。3-4茶羹，呢個唔係3-4茶羹，3-4個飯羹左右啦。咁就用一個細火嚟去慢慢咁去推開佢。呢個步驟好緊要啦，因為咧呢一個顏色咧就叫做糖色。咁上咗落去啲海參度咧就會光猛好多啦，同埋咧佢嘅味道咧就會有少少嘅焦香味道，因為焦糖咧都係咁上下嘅形式嚟做。咁糖嘅變化咧，佢而家就叫做透透地，之後就微黃，再之後就變成深黃，之後咧就變成深啡咁去嘅。咁我哋個目標咧就要去到金黃色。咁呢個步驟就係最麻煩嘅位置啦。嗱，見到佢開始啡啦，個鑊有少出煙咧，我哋就熄咗個火佢，唔好俾佢咁滾啦，用到七七八八啦，咁就 OK 啦。同埋啲色咧就係繼續會去慢慢咁變深色嘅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就落埋啲海參入去上色。呢個殼比較難用，多換一換佢先。咁啊兜勻佢，咁佢就會有一陣糖色喺個面度，靚立立嘅而家。咁你如果你撈得佢越勻，啲糖又唔係話一嚿嚿嘅，咁咪叫做高手咪靚咯。咁啊，只要你啲糖啊唔夠熱力咧，佢有停止咧就會變到好似我咁。所以要好快咁去撈勻佢，顏色咧變到有啲金黃啊，有啲糖嘅顏色啊，見唔見到？有少少糖嘅顏色。咁我哋就落啲酒落去。咁呢度大概100毫升左右啦。咁個味道咧就更加香，更加香醇啦。之後開翻大個火佢啦，俾多少少水。水嘅份量咧，大概浸佢1大半左右啦。因為我哋要去炆佢，跟住咧就落翻少少豉油啦，即係生抽。咁啊2個圈左右啦，俾翻少少顏色鮮味咁樣樣，即刻深咗少少啦啲顏色。之後俾翻少少糖佢，因為個糖咧就要嚟俾個芡用嘅，就唔係俾嗰個海參用嘅。咁啊大概2-3茶羹到啦。溶晒啲糖之後啦，我哋就俾翻少少鹽佢，咁啊半茶羹1茶羹左右啦，俾翻個芡嘅用嘅，就煨一煨佢。最後我哋俾翻啲顏色佢睇，咁啊加翻少少老抽俾佢，扣咗佢一陣之後咧，我哋就試一試個味，唔夠味咧就最後補翻少少鹽，煨到個汁咧再收多佢少少先，等啲汁咧就煨晒入去。收到個汁咧得翻1/3左右啦，咁我咧就撈翻起啲葱，就加埋入去一次過煮啊，再收佢一陣，等啲葱味咧都融合埋一齊。
我哋期間得閒咧就要反一反佢，盡可能咧等啲海參咧可以平均咁入到味，即係反下佢啊、碌下佢啊咁樣。直到咧你見到啲汁咧開始有少少結身咧，咁啊差唔多樣啦。直到而家咁上下，我哋就要落芡啦。咁我哋分幾次嚟落，咁個芡咧會靚啲，慢慢收佢入去。大概要埋3至到4次芡到啦，即係分開3至4次咁落，收到佢貼啲，掛得起就 OK 噶啦。我哋落多少少葱油喺個面啊，咁就色香味俱全，靚辣辣噶啦。跟手撒翻啲油鹽水生菜，咁就好好睇啦。咁啊大功告成啦！葱燒海參啊，靚唔靚啊？好大碌，好柔軟㗎，心機之作，有機會就試下啦。不過真係要俾多少少心機。炸葱油咧，真係要俾少少耐性啦。跟住步驟做，一定整到㗎。終於咧就要試食嘅時候啦，係咪好大條咧？吸唔吸引到你啊？試一試佢先。哇！食一嚿都有啲飽飽地。真係彈下彈下，超級彈下，聽唔聽到聲？啲聲咧咬到嗦嗦聲，好啊，真係幾好食㗎，冇呃你哋。今集嘅葱燒海參終於就大功告成啦！如果認為影片實用有用，又或者試過整嚟食覺得好食嘅話，就記得俾個 like。拍片真係一啲都唔容易，但係有你嘅支持呢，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